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icia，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恒信移民資訊啦 Housing Council Immigration 嘅。咁每個禮拜咧就帶俾大家最新啲移民信息嘅。今個禮拜咧就同大家講下呢、個省提名計劃，安大略省 Ontario Immigration Nominee Program 嘅。咁佢咧就係、上一次 overhaul 咗啦，咁全部改啦，就係、想呢個係佢移民提名咧，就係、in line with 佢哋嗰個經濟嘅需要嘅咁樣。咁佢而家就出咗個最新個諮詢完咗啦。咁2026年嘅5月30號咧就截止。咁係咩意思咧？就係、如果你遞交咗 nomination express of interest 嘅，咁而家嗰個裏邊個 applicant 咧就照舊例咁樣去 process。咁5月30號之後遞嗰啲咧就要新例啦。新例嘅有啲咩措施咧？就係、佢主要係 prioritize 佢個省需要嘅一啲 skill worker 啦，譬如係幼兒教育啦 （early childhood educator） 或者係啲醫護啦 （healthcare service provider） 咁樣。咁仲有啲醫生嘅，咁佢有啲特別嘅措施，我哋上幾個月講過㗎啦咁樣。咁最新嘅消息咧就係2026年嘅聯邦政府俾嘅 quota 咧就係、比舊年咧就多咗4000個嘅，咁咩好消息啦。咁佢2025年嘅 quota 咧就係10000個度啦。咁今年2026年咧就14000個嘅。咁同大家分享下咧，最近咧佢係最近嗰次 draw 咧抽籤係2026年嘅4月8號，咁抽咗1800幾個嘅。咁主要咧，正如我哋所料咧，都係啲醫護啦，咁early childhood educator 啦，同埋啲醫生嘅。咁樣咧就係、第4個 category 咧就係、講法文嘅嗰啲。咁所以咧加拿大係雙語噶嘛，2個官方語言，一個咧就係、英文，第二個咧就法文嘅。咁如果你想多啲機會俾抽到咧，咁咧請你可以去法文去即係 beef up 你嘅法文，或者係 improve 你嘅英文咁樣。咁好啦，今個禮拜就同大家分享咗咁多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